點解我哋一出世就要執垃圾啊？因為我哋冇讀過書，唔識字，揾唔到嘢做咯。咁如果我大個讀書識字，仲使唔使執垃圾啊？如果你真係可以讀書識字嘅呢，咁第時大個就可以揾份好工，賺到好多錢，咁就唔使再執垃圾啦。我好想讀書識字啊！如果阿媽有本事嘅，一定俾你讀。嚟啦，快啲食！阿媽入去執埋啲嘢啊！阿媽，啊？你估呢個世界有冇神啊？點解你會咁問啊？今日幫聖灰姨翻隻手嗰班人呢，佢哋好好，佢哋仲話呢個世界有個神。咁你信唔信有呢個神啊？我信啦，因為佢俾咗我一個好好嘅媽媽。媽媽愛護我，日夜愛忠心，天天伴着我，恩重情深，經得這護蔭，或是有位神親身贈給我一顆暖的心。阿哥，你有冇事啊？冇嘢。嗱，練翻好啦。好嘢啊，好嘢！啊係阿哥啊，嚇？你估呢個世界上面有冇神啊？點解咁問啊？咁點解今日嗰班人會對我哋咁好嘅？咁你信唔信呢個世界有個神啊？我信啊，因為佢變咗呢班人呢班口角嗰隻手，仲有啊，呢個世界上面只有你㗎咋。今生有着你，實在太感人，溫馨日夜照顧，恩愛深。假使那地極處是有位神，添這份溫暖，感激你送贈，真想去遇見神，你可否出現，將心願盡獻，訴說明天，請給我預告，來為我清楚道路，即使隨時破，無奈結局。天空夜幕裏，或是有位神看守着一切，哭笑愁憂。假使你在，假使你